咪先，你話帶你女朋友嚟嘅？我帶嚟噶，不過佢去到門口咧就話想尊重你哋，咁啊再執翻靚啲。而家冇緊裝。係咧，你哋行咗幾耐啊？行咗幾日啫。不過對我嚟講，即係好似過咗一生一世。咁你女朋友一定好吸引噶啦。但係三叔，我講定俾你知喎，佢真係靚到嚇死人㗎。B B。三叔、三嬸、小西啊，我女朋友啊，坐低先。佢哋兩位啊，睇住我大噶。你等咗20幾年未開齋，你整件咁嘅嘢翻嚟？我都唔知係咪上世做啲咩好事，今世等到小西。講真啦，三叔，即使要我哋全家人減壽10年，我都冇所謂嘅。你冇嘢啊嘛，老公你冇嘢啊嘛。冇嘢。哎呀，你哋叫嘢食咧，你哋叫嘢食咧。咁我哋唔好理佢。嚟食乜嘢啊？你冇嘢啊，老公。你呢隻咁嘅小西咁刷得嘅？我都覺得奇怪啊！食咁多嘢咧，都係咁瘦同埋咁靚嘅。不過三叔三嬸啊，其實嗌你兩位老人家出嚟咧，其實有緊要嘢要宣佈嘅。我同埋小西決定結婚。結婚？你同佢啊？點啊？係咪天作之合，天衣無縫啊？阿雨雲啊，結婚係大件事嚟噶，你唔好衰衝動啊！衝動？喂，我梗係衝動啦！對住啲咁靚嘅女，我而家呢一刻即刻拖佢喺後邊就地正法啦，係咪先？你都忍唔到啦！其實你係我最敬重嘅長輩，我想你喺我哋嘅結婚典禮裏面做我哋證婚人。唔得，我一定會反對呢頭親事。你同佢結婚，咪會搞到我哋啊喺啲親戚面前俾人笑到面都黃。咁你又唔公道啊，三叔！三嬸咁強，你都近得落啊！而家小西個人又靚又有身材又食，你使唔使驗下眼啊？不如你驗下個腦啦，好唔好啊？啊！你中意猩猩啫嘛，去動物園睇咯，使乜喺屋企養隻猩猩啊？啲猩猩食糯米雞㗎，佢食糯米雞食到你破產啊！我唔理咁多啊，總之婚我係結硬嘅，你嚟啊嚟唔嚟算。阿雲，你係咪為咗呢一隻咁嘅不唔係呢隻白